嗱，俾鬼責咧，其實好多人都會聽過啦。咁其實俾鬼責係咩嚟？同埋多數發生嘅地方會係咩位置比較多啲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可能俾鬼責嗰啲事情好多時咧都會係發生喺酒店。喺自己屋企嘅話就會比較少啲。咁但係其實俾鬼責咧，你可以用玄學嘅角度嚟到理解佢啦，或者係可以用營養嘅角度嚟理解佢咧都可以。其實歷史話俾我哋聽咧，科學家佢哋都好相信神嘅存在，或者我哋叫老天爺嘅存在。咁就算係好一啲娛樂界嘅名人啊，或者佢哋係一啲皇帝咁樣講啦，佢哋都要向當天㗎嘛請求啊，或者係有啲咩演唱會啊、大件事啊，佢哋都會燒豬啊、拜神啊，向當天咁樣求個平安。咁就好似我哋出門旅行咁簡單嘅一件事嘅話咧，都係要求個平安，因為好多時出現呢啲俾鬼責嘅情況嘅話咧，好多時都會喺酒店嗰度發生比較多啲。講一啲如果喺酒店住嗰陣時咧，過夜要保護自己嘅最簡單方法嘅話，就係用呢一支沉香嘅噴霧啦，喺嗰間房酒店嘅房呢邊咧，四周圍咁噴啦，淨化一下個氣場啦。咁如果想自己身體裏邊都保護得更加好啲嘅話，咁就可以搽呢個沉香精油，因為佢係可以直接落皮膚嗰度。嗱，呢一支沉香精油咧，佢係裏邊加咗 Q10 喺裏邊嘅，咁啊直接可以落皮膚嗰度啦。咁你就算日日搽咧都冇所謂，特別係出門嗰陣時咧，自己點一點自己印堂個位，咁樣更加會好啲。嗱，出門三寶咧，呢三樣就唔少得噶啦。呢個就係沉香噴霧啦，可以喺酒店嗰間房度噴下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俾自己搽塊面，做一個護膚底油嘅效果。搽你嘅面霜之前咧就搽咗佢先，成塊面搽都可以嘅。咁跟住呢個就係49cm。49cm 嘅長壽香，咁佢有咩作用啊？我成日提到咧，呢個4749，唔好諗得太過複雜嗬。其實七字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完整數嚟嘅，七係一個好完整數嚟嘅。例如乜嘢咧？七色彩虹啦，星期一到星期日都係用7天嚟到做一個完整數嘅。咁跟住仲有乜嘢咧？七大營養啦，仲有呢個7乘7。其實好多人咧聽到俾鬼責呢3個字咧就會有啲怯嘅，因為自己以為自己唔知會發生咩事啦。咁但係如果喺營養嘅角度嚟到分析嘅話咧，其實都係欠缺一啲微量嘅元素，例如一啲甲磷、鋅、鎂、鈣嗰啲都係微量元素，咁對身體嗰個骨質啊都好有幫助，咁同埋可以保護翻嗰個睡眠質素。嗱，如果喺科學角度嚟講咧，俾鬼責咧都係有根據嘅，營養缺失啦，咁都有個醫學名稱嘅，叫做睡眠癱瘓症。咁其實呢啲好快搞翻掂，你個人輕輕醒翻，咁啊微微地咁喐下啲手手腳腳啊，咁你就好快就會冇事。嗱，另外有個名詞咧就叫晨僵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咯？咁晨僵嘅意思就係話，朝頭早瞓醒覺嗰陣時咧，啲手腳咧就僵硬，好似硬晒太咁樣，好難先要屈得埋啲手指啊，咁要耐啲咁慢慢先伸展翻。咁呢個咧其實都係營養缺失或者運動量唔夠或者血氣行得唔好嘅一種嚟嘅。咁呢啲其實都好快可以搞翻掂。嗱，不如又講一下，真係有個東西喺個酒店嗰度搞緊自己嗰陣時，會發生啲乜嘢事咧？其實呢啲仲加手尾比較長啲。有個朋友咧，佢自己出去遠行啊，遠行咧咁就瞓個酒店啦，咁啊去傾生意啦、見客啦咁樣。跟住晚黑瞓覺嗰陣時咧，咁佢就發覺旁邊坐咗一個東西喺度，咁啊，佢形容得好清晰嘅，哇，好後生嘅，後生仔嚟嘅。咁佢自己瞓到半夢半醒嗰陣時，就感覺到有個東西坐咗喺自己個牆腳旁邊嗰度，咁佢就自己都好驚。即刻起身搏命走去開燈，開燈係咁啪啪啪啪咗啲掣好耐，然後啲燈先至着。咁然後咧，咁佢就見到件東西咧背住自己，然後就走咗。跟住佢自己都好驚啦，咁啊，然後就成晚開翻眼燈咁樣瞓覺，然後就自己病咗3日。所以好多時出門遠行咧，呢啲三寶就真係唔少得啦。例如呢個長壽香啦，咁就唔係話叫大家喺酒店嗰度點啊嚇，咁係其實出門之前咧喺屋企嗰陣時候點咗佢就會好啲。我哋叫做樓下買路錢又好啦，或者係祈求上天眷顧啦，照住咁解咯，嗬。咁跟住就仲有呢個係沉香噴霧啦，咁啊拎到去酒店都可以隨身攜帶嘅。喺酒店個房間嗰度咁啊，周圍噴下佢啦。咁呢個就係早晚自己用個護膚底油咁啊，搽一搽下塊面啊，咁啊淨化下自己嘅磁場啊，咁更加好啲。咁呢兩個油咧，佢平時其實都可以照用噶，唔一定要等到出門先用，因為平時都要保護下自己嘅氣場啊嘛，係咪？
咁有陣時如果咧出外旅行咁啊，真係如果揩到啲東西嘅話咧，自己又唔識得化解咁樣點樣做咧？咁啊以前咧阿嫲都有教落噶啦嘛。嗱，點解無端提到我阿嫲咧？咁啊，如果有啲朋友睇開我啲片都知啦。咁因為我阿嫲以前係神婆嚟噶嘛，當然走咗好耐啦。咁所以我哋屋企個家族咧就拜咗神超過100年噶啦。咁所以基本上啲少少嘅知識咧都可以分享到俾大家嘅。咁如果真係自己出門遠行嗰陣時遇到啲東西，自己又好似搞到亂七八糟咁樣啊，不妨咧喺一啲三叉路口嗰度咧，拜一拜啦，燒一燒啲街衣啦，咁樣都，如果係小事嘅話咧，好快就會迎刃而解啦。咁啊，第二朝都好快會冇事嘅。咁如果防止自己會有一啲叫做睡眠嘅癱瘓症咧，俗稱叫做俾鬼責嘅話，咁我哋不妨咧平時咧都補充一下呢一啲微量元素。呢一個係咩嚟嘅咧？係燕窩精嚟嘅。咁佢水解咗，所以特別容易吸收。咁燕窩其中一個特性就係佢個微量元素咧係非常之足夠，身體所需嘅微量元素其實佢都有齊喺度。同埋燕窩嗰個營養價值係啲乜嘢？嗱，燕窩除咗脂肪之外咧，其實乜嘢營養佢都有齊晒喺度，所以咧係補充得非常之完美。呢個燕窩咁其實點樣食法咧？咁其實佢因為水解咗，佢飲就得噶啦。咁每一晚就飲1支咯。咁你連續飲佢7支，咁你起碼可以睇到自己嘅變化，啲乜嘢唔同，覺得 OK 嘅咪繼續飲咯。嗱，我成日建議啲朋友咧，如果食保健品，你食得嗰隻你覺得係啱嘅話，你就繼續食，唔好停。咁身體裏邊咧就會不斷咁樣同你吸收，同埋因為身體會有新陳代謝噶嘛，咁你始終都係要補充翻你身體嘅營養先得嘅，唔係話我食完之後覺得佢 OK 喎，咁身體冇乜嘢啦，咁就唔食，咁就唔係咁啱嘅個程序，因為人始終都會有新陳代謝嘅咁樣變化，咁身體越嚟越靚，換得越嚟越好，咁啊對自己身體好啲，細胞靚啲，自然就會吸收，咁一日就會靚一日，一日好過一日，身體就會越嚟越健康噶啦。